隻乳鴿都到咗啦。我呢個做喎，好食喎，好食啊！係啊，下次翻到去，如果湖南菜餐廳問下佢可唔可以現炒嘅，真係勁啊！ 4900蚊一方啦，呢啲標埋個價錢俾你啦，已經5000蚊一方啦。指方向行駛。到達石鼓收費站。68蚊4毫，又開咗3個鐘㗎喎，點解佢收咁少錢嘅？即係內部高速200，係咯？點解收咁少錢㗎？保持直行。係咯，開咗3個鐘頭，基本上都80啦，最低最高100。因為我哋計過都成100幾200公里嘅喎。係啊，唔落雨唔塞車係2個鐘頭。係咯。咁啊，長沙發達啲嘅。咁梗係啊！呢啲都爛咗味啦，呢啲都。仲有5分鐘就到我哋去食嘢嗰度，去食大鴿飯，翻嚟食下啲廣東菜先。就算係湖南都好，都試下啲廣東菜。太掛住，琴晚啊冇理由去食菜欄嘅。因為佢第一日俾人辣傻咗，辣傻咗之後就怕咗。怕咗啦。我就冇辣到佢，因為我知道嘅。行駛。起樓係必定㗎啦，每個城市。哇！真係好密啊300米度，有限速70影相。哇！都唔少啊，啲起樓都。哇！真係密質質，密不透風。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差唔多4點，我哋嚟到食嘢嘅地方，諗住佢會一路開門㗎嘛，因為事實上佢係咁寫嘅，係會一路開門嘅大鴿飯啊，但係誰不知係冇嘅。有人翻工啦。係喎，有人翻工翻得嚟有得食，有排啊！但係我係想食大鴿飯多啊，羅氏蝦啊、羊肚菌炆我呢啲好吸引啊！我哋不如揾個酒店擺低啲嘢先啦，冇所謂。好唔好啊？即係就揾咗呢個酒店，咁咧佢喺步行街嗰度嘅價錢啊，大家一眼睇晒啦，就係呢啲價錢。我即使揀到雙床房，雙床房啊，104蚊，含早餐。有幾遠啊？睇下。路程咧11分鐘，得唔得4公里，去咯。去咯。好唔好啊？去到睇下嗰邊點食。係啊，我哋就咁樣揸車去到樓下睇咗佢咩樣先。係啊，呢度不如11分鐘係啦，入去問問啦，好唔好啊？你去咯，去咯。到餐廳原來係咁嘅，係一路都有嘢食嘅。啊，沒問題。沒事。可以。慢慢搞嚇。啊我哋係12點鐘出車啊。12點鐘，而家咁點啊？我當我手車慢，應該開3個鐘嘅，計劃係2個鐘。又落雨又開3個鐘就夠啦，殊不知咧落雨，足足開咗。其實頭單尾而家已經係4個鐘頭嚟㗎啦，即係嚟到呢度洗個手啊，去個洗手間啊，點個菜咁，4點鐘。好彩大鴿飯佢哋呢度咧，就即你梗係冇北京路咁旺㗎啦，係嘛？冇可能㗎，我話會。但係咧，其他配套都係足嘅，即係都係有嘢食嘅，都係有燈着嘅，都係有服務嘅。咁但係咧，大鴿飯呢度嘅好處咧，就係始終應該都係廣東餐廳吧嚇，我估㗎咋，應該係咧。都係湖南口味，但係可以叫唔辣，咁就好啦。就點呢個餐啦。咁啊，套餐嚟嘅，都唔使諗。係啊，唔諗啦。咁啊，已經問過可以做唔辣嘅嚇，有大鴿飯啦、紅燒同埋現焗，我哋揀紅燒。咁咧飯咧係現焗嘅，需要少少時間。仲有小炒黃牛肉啦、大鴿飯、辣椒，我哋燒咗黃牛肉係嘛？炒時菜飲品啊、乳鴿伴侶各種，咁同埋咧打個卡咧就送呢個包裝好靚薯片，應該係喺長沙都係有分店嘅。呢啲咧嗱唔係人哋唔好啊，係廣州選擇多咧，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好少會食過一次。選擇多啊嘛，去芳村大擺掛啦，係咪先？咁樣嘅，再唔係揸架車去中山都有啊。但係嚟到呢度咧，
除咗菜欄，我揾到第二個，仲有一個食點心嘅。仲有一個點心嘅，呢個咁樣嘅喎，抹下隻手先，係咩餅話？紅薯餅啊，紅薯片啊，我都唔記得啦。嗱呢個咁啊，講下今次長沙之旅先。如果各位觀眾有機會上嚟嘅話，即係應該機會比較少嘅，就係盡量唔好考慮。哦，謝謝，盡量唔好考慮揸車。哇，好痛苦！先頭我哋翻嚟嘅時候咧，應該咁講啊，我嗰日出發嘅時候咧，去到衡陽前邊一橛咧，都係開得好爽嘅。到衡陽後邊嗰橛咧就痛苦啦，100公里限速，然之後兩車道嗰啲貨車咧又會兼過嚟咁，然之後哇好痛苦。先頭我哋睇見啊對面車道即係翻去長沙嗰方咧大塞車，高速大塞車，高速大塞車，哇精彩到咩咁？所以各位觀眾難免都會有啊，不如揸架車上嚟長沙，你人一世物一世睇下啦。應該過唔到關佢哋。啊，應該過唔到嘅，但係總會去到廣東啫嘛。又或者有香港觀眾揾朋友揾到架車咧，係咪先？或者翻嚟。但凡有少少咁嘅諗法，你喺深圳租部車，你打消咗佢，我建議你一定係坐高鐵好。係啊，嗱揸車有咩好處咧？如果喺長沙嘅話咧，就冇好處嘅。咁但係咧，如果喺衡陽呢種即係細細啲嘅地方啊，咁咧就有好處啦。你可以啊揸住架車，中意去邊度食個乳鴿飯啊、酒店啊，咁都得嘅。啊，試下呢個先啦。好耐未食。隻乳鴿都到咗啦，我呢個仲未食。我咧就冇點樣食到辣嘅嘢，就走咗去食。我嚟到嗰日就喺長沙食嘅就少咁試。其實係可以叫佢唔使落辣㗎。佢就食正宗嘅嗰啲辣，已經係最輕微啊！搞到佢要話點名要食翻粵菜。先試個乳鴿先，唔好理個高鐵站離呢度有幾遠啦，靚嘅喎，色水幾靚嘅喎。冇翻到去廣州食得咁好啊？有啊，接近。可能人哋啲師傅係啊。好甜嘅排得都係啊，其實係幾好嘅，只不過咧好遊客 feel，同埋咧呢度咧就啲裝修啊冇廣州即係北京路嗰間咧咁係啦咁打卡感覺。呢度咧就真係餐廳咯，係啊，咁啊梗係食下啲廣東菜啦。其實咧我哋應該20年之前嚟過一次衡陽嘅，咁20年前大佬係嘛？應該係啦，24、23咁上下啦。女未出世，未結婚。未結婚嗰時嚟過，我自己嚟嘅。佢跟團嚟一次，跟住到第2年就我就同屋企人嚟一次，都係跟團嘅嚇，同一條路線。上去衡山。衡山啊去。過年嚟嘅，睇算。係啊，我都係過年嚟嘅，農曆新年嗰陣，祈福大年初一上到去嗰個頂嗰度咁啊。咩祝融峰我記得。祝融峰啊幾好食喎，乳鴿，好食喎。肯定唔會差㗎。係啊，好食喎。佢係嗰種咧，即係大家理解唔同啊。嗰個皮咧好乾嘅，好柴嗰種啊。佢唔係，甚至比某啲邊間梗唔好講啦。嗰個揸車去表弟帶我哋去過嗰間咧，仲要好。唔好講咩名啊？海珠區嘅。唔係嗰間以前好好業做。以前好好嘅，果然不差。哦，有嘢食嘅。可以。呢個係小炒黃牛肉。幫你免咗辣啦。你話同到中山嗰啲本地人帶去食嗰啲咁係仲肯定有段差距。話晒呢度都係湖南，不錯。但係咧，如果擺翻呢個因素落嚟咧，我真係接受得到啊！真接受得到。係嫩嘅，同埋咧佢嗰啲醃製咧唔會話搞到好鹹啊！湖南菜改觀啊，除咗你可以叫佢免辣之後咧，其實佢唔會好重味，係咪？唔係啊，服務幾好嘅。係同埋係啦，長沙湖南服務好好。佢嗰啲譬如話茶顏悅色，佢哋做素餐嘅時候一路喺度講啦，一路喺度同你講清楚每一個步驟啦，唔會話唔理行埋一邊咁好專業咁喺度整啦。又或者譬如話我哋走啦，離開酒店啦，咁咧嗰個哥哥仔好似個保安，佢應該好惡嘅，睇個樣啊嚇，但唔係好好態度，開埋門，要唔要飲水？唔使啦，成車都係水咁嘅，服務意識好強，係呢邊。
有套餐果然唔同。喺廣州大家飯咧，其實價錢唔平㗎。但係嗰個廣東胃咧冇辦法。接落嚟試下呢個咧，啲食材其實幾好嘅，係啊，係啊，好實在啊，唔係咁多花巧，只要唔好食辣田雞嘅啫。係江牛幾好，我好驚佢嗰啲好老嘅，咁樣攞啲水煮住啲湯，下邊嗰啲油嘅，但其實唔會好硬咯，唔啱。唔硬㗎。雜啊！哦，我哋嘅乳鴿飯到啦，都好耐未食過乳鴿飯啦，最緊要嘅。这边菜已經上齊了，哦歡迎炒米飯。謝謝。好的好的，謝謝。服務態度好好嘅。其實咧，呢幾年咧，國內啊嗰啲餐廳服務態度即係比以前都好嘅。我認為啊，呢個深圳咧，佢可能真係喺湖南嗰啲服務意識傳出嚟嘅，我唔知係咪。佢係每一個步驟佢會同你講清楚，我係好中意呢一點嘅。整奶茶咁，佢話嗱，我幫你咁，成個流程講晒出嚟。嗱，你係等大概等幾多分鐘，佢唔會話你等啦。咁我唔知等咗好耐喎。其實人哋忙緊噶嘛，係咪？啊，咁你要好暴躁啊，隔離啊咁耐嘅，咁其實人哋係幫你做緊，但佢話俾你聽，可能要等5分鐘嘅喎，真係，冇問題啊，係咪？接落嚟試下呢個上海青，真係食翻啲菜先啦。話晒都近廣東啦，喺路上開始見到多廣東車，冇霧啦。見到好多中山車，係韶關都有。長沙嗰度大霧啊，籠罩住嘅，又霧又落雨，完全睇唔到嗰個城市。隔咗條江已經睇唔到。一路落到嚟啊，開始又冇霧，跟住啲車又開始又作雨。係啊，啲車就開得快，好鬼快嗰種，幾好啊！好食喎，好食啊，係啊！下次翻到去，如果湖南菜餐廳問下佢可唔可以唔落辣？你啲廣東人咧係俾啲阿爸阿媽教壞咗，或者身邊啲朋友，我哋咧總會認為，其實唔係應該係啲水唔同啊。我哋總會認為去到啲湖南菜啊，或者四川菜有四川菜唔知啊，就係佢哋成日聽講話連個鑊都係辣嘅。啊，咁但係咧，我去睇過啦，即係我今次去湖南睇過啦。嗱，包括第一個食嗰個麵咁，我睇住嗰個醫筆落去嘅。如果佢唔筆咧，其實係可以唔辣嘅。咁包括同老婆第一餐嗰日睇住嗰個侍應姐姐筆落去嗰啲喺個辣醬嗰度筆，同埋今朝早嗰個醫煮嗰個粉，佢唔記得咗我有冇講話要辣。咁然之後咧，佢最後筆嘅時候諗咗諗，猶豫咗1秒鐘，佢話阿生你係咪話唔要辣？係，咁佢就唔筆嗰啲，咁就幾乎唔辣啦，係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啊嚇，湖南菜咧啲食材咧用得都幾好，係啊，好似牛肉咁樣，冇咩科技嘅。係，包括佢琴晚瞓唔着，飲嗰啲茶，我估應該就係嗰個茶顏悅色，即係最起碼佢係用茶，係啊，佢唔係用啲唔知乜嘢嘢溝出嚟，佢係最清楚㗎啦。如果係真茶嘅話，飲咗佢一定瞓唔着，你都冇飲咁多料，咁簡簡單單，一啲辣都唔要，係咪？叫咗唔好落辣，做得到啊嘛，仲清辣喎我哋廣東人煮，咁咪食到一半又睇下具體位置，咁樣喺呢度嘅高鐵站就叫做衡陽東站，揸車27分鐘，都唔算話好近嘅。先頭我哋好似就經過呢條路。我唔係好記得。如果要喺呢度去到長沙咧，坐高鐵啦嚇，梗係81蚊，44分鐘就到嘅。坐高鐵好快嘅。接落嚟食飯啦，老婆喺度講緊，我哋喺北京路食過一次，係夾腎飯，呢個咧係乳鴿飯。夾腎咧，我一嚿都冇食過。冇依個菜俾你食。幾靚啲飯。你不啲乳鴿好多。係啊，梗係不啦。有啲僵屍，湖南人其實係幾實在嘅，但係咧好老實講，即係可能始終啲水土唔同咧，佢啲菜嘅種類啊，即係菜式嘅種類啊，就真係冇廣州多。或者我哋未食過啦，但係咧，如果你話廣州咁隨隨便便你可以數出有乳鴿啦嚇，鴿啦，燒鵝啊，燒鴨啊，白切雞啊，你有好多選擇。
呢度咧就可能我哋揾唔到啦，大多數咧都係睇上去，哎呀唔知咩名喎咁咯。同埋咧，佢哋好中意食小菜，個飯都好實在。你知唔知翻到去係咩啊？嗰啲套餐嚟，呢啲我都記得㗎，變成個沙姜豬脷。係沙姜豬脷套餐，跟住就2粒拍黃瓜咁，定唔知點咁嘅。反正咩？跟住個飯咧，係啊，個飯咧就係嗰個夾腎飯，都唔知點解咁多人排隊嘅。冇辦法。雞都好食。佢裝修好睇。唔係，租金唔同。咁係。成本唔同㗎。人哋而家先開工，係咁但係其實係可以食㗎，中間嗰段時間。喂，佢好啊，好閪啊，真係㗎！你要求到嘅嘢，佢真係會做到啊！冇錯。邊個食辣，邊個唔食辣啊？廚師真係好難嘅。其實咁接落嚟去酒店樓下望望停車啊，各種啊，係咪真係如我所願嗰種？如果係嘅咧，就去到停低部車就 book 酒店。好啊！150蚊嘅第日去咧。下晝嘅差唔多5點啦。而家揾酒店啊！去酒店。呢度有啲山，不過唔係呢度啊，嗰個行山好鬼高嘅。蔡倫大道係咪造紙嗰個蔡倫啊？係啊。哇！湖南出咁多名人。係啊。呢個係衡陽嘅電台。差唔多到我哋酒店呢度見到，哇！又有呢啲幾錢啊？4字頭即係5000啦，你又當3900蚊一平方。3900都有啊！唉，房地產清貨啊！都幾間，人流量都唔少啊！係啊，可以過嘅喎。不過可以過啦。嗱，呢邊就係老城區啦。全部都係賣手機嘅。手機一條街居然係609應該係啊 ，Room 2啊，我哋嚟到酒店啦，咁啊應該係左邊嘅609。哦，咁你話好唔好一個我哋喺長沙嗰間應該係好唔過嘅嚇，都好合理嘅啦，因為價錢就擺喺度啦。609呢度冇錯。呢度咧係要插卡先至有電嘅。哦，咁樣嘅。呢度係望到下邊嘅停車場。唔算差喎。酒店嘅房間啦，係139蚊。係啊。咁100零蚊。139蚊啊。都着晒啲燈嘅咩？睇下着晒啲燈。真係着晒啊！着晒啦啲燈，暗咗啲間房啊。其他都 OK 啊，夠大咯。圖休息嘅一個地方咧，佢呢度咧好處，哇黑晒添，係近市中心，好市中心噶啦。佢話喺步行街隔離，但係究竟個步行街有幾遠，係點熱鬧咧？我唔知。第二價錢平，104蚊有找，樓下停車場仲要免費，阿叔仲好客氣添，非常之好。大得嚟個洗手間正常啦，係啊。正常啦，咁啊呢個酒店就叫庭禧，都冇咩講噶啦嚇，都係咁嘅價錢嚇。咁我哋稍作休息先，休息完之後咧，就今晚去條街度行下，因為唔使再食飯噶啦嚇。哦，個燈仔喺呢度啊，而家最光噶啦啊。最光都係咁。都係暗啲嚇，都係暗啲，或者邊度隱藏住仲有個掣咧。我哋而家一早去食早餐。琴日食完中午飯，晏晝茶啦都算。翻酒店一瞓，佢已經係7點幾8點啦。咁啊咩都冇出嚟過，好舒服瞓得。而家就行下衡陽市區，都幾舊㗎，啲路好窄，同埋要小心啲行人咯。揾個地方食米粉，呢個感覺啊有少少似佛山。有啲似啊！依度係好舊嘅佛山，係啊，即係禪城啊，20年，唔係禪城嗰啲咯，有啲似，後200米轉右， 又有啲似廣州。 後200米轉右， 有啲似廣州。 後200米轉右， 有啲似廣州。 後200米轉右， 有啲似廣州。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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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後200米轉右，
係嘛？即係嗰啲老城區嗰啲開3條車道，摩托大軍都電雞。Hello，各位觀眾早晨，而家係朝頭早，啱啱過9點。不過我哋咧繼續行陽之旅。琴日咧唔係話諗住出去行個夜市嘅，太好瞓啦，去唔成，咁啊梗係唔去啦。咁而家咧就朝頭早食個魚粉，咁啊去下一站翻廣東噶啦。咁啊講下琴晚嗰個酒店先。嗰個酒店咧嗱，大家都知幾錢啦，140蚊有找。咁啊會唔會好差咧？好老實講嚇，即係乾淨係 OK 嘅，但係啲設施係比較陳舊。但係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瞓得好舒服，冷氣又夠，網速又夠。其實除咗啲設施舊少少以外，都冇乜大問題。好，因為卡你實嘅，但係即係係啦，但係咧有個小問題咧，就係佢嗰個都係今朝早先發現嘅，好在就係嗰個洗面盤啊，係去唔到水嘅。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啊，我又唔係瞓住喺嗰度嘅，係嘛？就算佢塞晒出嚟都唔使我通嘅。咁除此之外，其實又冇乜嘢可以救病嘅喎。啊，個冷氣又甩咗個塊掩啊，咁但係佢凍啊，嗰個窗開唔到咩？咁下邊又唔嘈啊，仲要睇到自己部車添。咁佢夜晚黑仲走嚟敲門，我哋真係第一次啊！敲門做咩咧？嚇鬼到我咩咁？以為警察查房咁咪老夫老妻冇所謂，一打開門睇見你兩個都已經唔查啦，係咪先？咁樣咁啊又唔係，佢係送糖水啊！唔使啦，我哋話咁咯，瞓得舒服係呢個係真。度咧應該算係當地嘅老城區，而且咧都幾大佢嘅老城區，冇長沙咁多後生仔。同埋琴晚我哋咪諗住去步行街，其實咧諗下都算啦。我哋去完長沙個咁勁嘅步行街嚟到衡陽，嗱我唔係話踩人哋啊，咁你話唔夠長沙好係好正常嘅啫。長沙真係我覺得仲勁過廣州、北京路啊，係咪？大家睇見㗎啦嚇。你食啊，你要食嗰度嗰啲餐廳咧，你真係可能住1個星期都先至食到唔重複咯嚇。長沙嚇，後邊仲有唔錯啦，後邊仲有好多㗎，喺嗰個我哋去濱江邊嗰條路，我行過，佢未行過，係啊。咁啊，總之就唔去啦。我哋唔行步行街，我哋簡簡單單食少少嘢之後咧，就揸車過去連州食中午飯。咁啊，而家9點，我哋食到10點，或者揾個市場行行咁啊，11點又揸3個鐘頭車。11點啊，揸到去2點鐘到咁上下啦嚇，都係賣花生啊，烚嗰啲花生啊，蒸嗰啲啊。度咧過馬路咧，啲人啊，因為佢冇交通燈啊，就養成唔到啲習慣。其實以前廣州都係咁噶，用咗好多年，慢慢養成咗啲習慣，就係養到佢哋咧過馬路係會行斑馬線嘅。咁嗱，大家睇見好似呢啲咁比比皆是。咁最尾嘅結果咧，就係佢哋好中意咧跨欄啦，中間橫過啦，各種都係有。就係因為咁咧，呢邊啲人開車其實都唔算太急。咁你話急嘅人啊，全世界都有㗎啦嚇。好啊，已經有嘢食㗎啦嚇，爽口無肚味，人哋準備中啫。紅湯魚、腰乾合炒、血鴨，哇！嗰個血鴨辣到曉飛啊！除咗江西菜最辣佢嘅，聽講話呢度應該都係老城區啊嚇。好多係湖南菜，咁好正常嘅。魷魚絲、燜肚鴨，辣嘅，全部都係辣㗎啦。又係一首歌的辣，啊！佢哋起名好得意嘅嚇。一嚟到衡陽之後咧，感覺就梗係冇長沙咁凍㗎啦。不過琴晚都係落咗長雨啊。啊，我哋架車啊，包括人哋啲車咧，都係濕嘅。應該就係呢檔啦。滿曬人喎！要滿曬座啦。係啊。咁誇張？睇過先，都有位，我見到有位。佢哋朝頭早就咁樣食到早餐，我哋已經9點鐘先嚟㗎啦。啊，靚女嗰邊有個位咯。呢個羅記魚粉特色早餐，草魚粉、魚頭粉我唔食魚頭嘅，和花魚、鯽魚，唔係梗係食魚粉㗎啦。一個牛腩一個。咁啊，老牛肉粉。啊，老牛肉。係老牛肉粉，滷水個滷，好唔好啊？
滷水牛肉粉同埋，你係要魚頭粉定係咩粉啊？草魚粉，有冇嘢要加？花鼓粉係咩？唔知啊。我唔要魚頭粉。哦，我要啊草魚粉。草魚粉好，有好多配料咯，不過全部都係辣嘅，全部啊！哦，就係咁樣嘅，好出名喎呢間鋪，咧係現炒嘅，真係勁啊！哦。係呢種幼嘅米粉嘅，咁啊加啲魚湯，咁然之後咧，你仲可以加配料咯，俾錢啫嘛。喂，呢個就係我哋嘅，係嘛？係。哦，黃骨魚有少少肯定。辣椒的。知道了，告訴好了。人哋㗎係嘛？魚手加的版本，你寫到美女啊。嗰個係人哋㗎，唔係我哋㗎。人哋嘅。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呢個係第一個。呢個咧係牛肉粉啊，呢個係老嘅牛肉嚟嘅，咁咧收12蚊喎呢個。係啊，咁啊加隻蛋，再加多唔知2蚊定3蚊，應該係2蚊嘅，如果我冇記錯嘅。咁再嚟咧，呢個咧就18蚊。條魚。嚇。哦，呢個18。18。哦，咁啊油炸鬼1蚊，煎蛋2蚊，佢收我33，好似係2條魚嚟㗎。阿師傅真係現場炒㗎，佢唔係嗰啲攞嘢撈㗎。同埋咧，我見到佢有落啤酒㗎。啲魚湯好濃。即係今日天氣都唔係太好，而家又落雨，但係就唔係好大雨嗰種咯。食咗再講啦。超濃嗰啲味。係啊，好濃嗰啲味。好濃魚味。嗯。而家佢都冇羹㗎啦。有你唔攞啫係嘛？係喎，真係冇喎。個個都冇喎，可能老闆唔想洗，專程過嚟呢度食，好過食酒店自助餐嘅。係啊，酒店嗰啲又係叫碗粉嘅啫。同埋咧，係可以叫唔辣㗎嚇，我哋接受得到嘅滷水牛肉俾咁多嚟，試下件牛肉切得幾靚。以前咧，我睇社交媒體講啊，咁話咧香港人啊啱啱翻，哇唔係好辣嘅牛肉，俾我唔緊要得㗎。香港人咧就開始去深圳消費嘅時候咧，佢哋就話買嘢唔使睇錢，唔使睇價錢嘅消費都使得好開心嘅。咁啊，琴日都講過啊，話深圳其實好多湖南人㗎嘛，咁佢哋喺當地打工，亦都慢慢熟習咗當地嘅消費。咁佢哋咧亦都話翻到嚟老家，即係可能係會係衡陽呢啲㗎嚇，使錢都係唔使，好似啲香港人喺深圳咁樣啊，唔使眨眼嘅嚇，唔使睇價錢嘅。呢啲幼米粉我中意，對比起桂林米粉我更中意呢種。但個老牛肉咧就比我想象中要辣，但係可以接受到，但係有好多。仲有種食法係2條黃骨魚，用呢個1碗粉10幾蚊。好油炸鬼咁樣點住嚟食有冇？邊條魚啊？使唔使？好啊！廣東省咧，我諗打工嘅人最多咧，外省啊，我講應該都係湖南人嘅，身邊都有好多好多。哦，你喺呢邊咧？唔係廣州啊，好多湖南人啊，身邊同事。潮州啊，包括唔係外省人啊嘛，包括以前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第一份工都有2個，咁但係佢哋就喺廣州住咗好多年嘅，好多年嘅。試下條魚，我好中意食黃骨魚嘅，佢係煎過嘅，同埋咧佢呢種煎咧，佢唔係一早煎好喎，係現場煎嘅喎，佢唔係即係個湯好嘅，處理晒啲內臟啊、啲污糟嘢之後咧咁嘅。食呢啲米粉咧，就好似我哋廣州人食腸粉咁。我哋第一次去長沙嗰碗粉啊，40蚊大佬，40蚊好似冇入到肚咁啊，仲要，都喺啲旅遊區嘅。呢啲粉仲好食喎，係啊，係嘛？嚟睇下附近樓價呢個驚呆了，等陣我哋會去呢個市場睇下。精江綜合集貿市場0.2即係咩意思咧？2000蚊1平方啊！呢個係125平方，係啊，30萬有找。呢個仲誇張添，呢個係
呢個1,900喎，哇，該會咯， 1,900啊！ 1,900啊！嗱呢個啊2300，係講緊平方喎。1,300啊！係啊，年前咁啊價。百幾平方米嘅屋啊嚇，即係成過千隻㗎啦。對於香港嚟講，30個。你話會唔會買？咁梗唔會一次嘅咩？再平10萬都唔會嚟到呢度買。咁但係起碼有個支持啊，而且唔係得一套㗎，佢係有10套啊。嗱，隔離譬如話有啲公安家屬樓，即係嗰啲公安局嗰啲員工啊宿舍，咁佢係可以賣嘅喎。啊呢度就貴啲啦，啊呢個貴啲㗎嚇，唔係全部都係2000㗎，4400。唔係139平方，都係40個有找啫。嗱，好似呢一度咁啊，呢度好少少嘅，呢度好少少嘅，就係我哋先由停車行過嗰個小區啊，行錯咗方向嗰個小區啊。我就呢度啫嘛。5000蚊1平方米，呢個係二手價。呢度附近算比較好嘅樓盤，即係有晒物業管理嗰種嘅喎。佢唔係話房改房咧，就即係冇物業管理，即係等於大概就冇咁舊啦。香港嘅唐樓咁上下啦，但係冇咁舊㗎嚇，咁咯。咁但係好處就使費少咯，壞處就係冇網管咯嚇，2000，靚少少二手5000。琴日我哋揸車經過入到嚟城區都見到啦。都係寫住4字頭嗰啲屋，新樓啊！新樓啊！長沙貴啲咁啊！長沙嘛，長沙嘛，價都唔係話貴咗好多。嚟到呢度咧，因為個天氣真係不是太穩定，都係咁噶啦。湖南除咗大熱天時咧，據說咧都係，因為佢圍住嗰啲風吹唔散啊。咁啊，我哋睇你呢度最好就係去祝融峰嗰啲景點。係啦，我哋嚟呢度咧，唔係為咗去景點。我哋係純粹經過，揸車揸到大概計住嗰數3個鐘頭左右就要休息啦，嗰種咁嘅。其實玩啊幾好玩咩？祝融峰。係啊，又有竹海，即係蔡倫嗰個竹海蔡倫咧就係做紙嘅。同我哋即係行山啊！我哋個祖宗啊，阿北星咧係一個 couple 嚟嘅，即係。大家互相推動咗中國文化嘅進程啦，應該係要去睇睇嘅。咁但係落雨冇辦法啦，而家只能係點咧？既然係咁，我哋早少少就過去連州係啦，咁啊翻廣東咁啊揸車咧睇下要幾耐啊？等等啊！連州係屬於清遠嘅，咁佢咧清遠北部。最初我哋有考慮過。一係就去連州，一係就韶關。咁咧諗下，韶關咧去得好方便嘅啫。坐高鐵去好方便嘅，但係有揸車咧就要去連州。係啦，因為連州係一個冇高鐵、冇火車嘅城市嚟㗎。係啦，只有揸車或者坐大巴，坐大巴就唔諗㗎啦。所以咧，我哋去連州。之前咧，我有個實習生啊。喺洗衫店做緊嗰陣咧，有實習生，佢係連州人嚟嘅，女仔嚟嘅。咁當時咧，佢都唔係成日翻屋企，我咁近點解唔翻屋企咧？坐高鐵啊嘛，咁唔知啊，人哋咁啦，阿爸出嚟接佢哋，唔知咩坐大巴咁嗰啲咁咯。係啊，咁啊後尾到而家我先知道原來係未有高鐵啦、火車啦，只有大巴，因為佢係屬於清遠。據說啊，如果要去連州係都要坐高鐵嘅咧，要坐到去湖南，即係嗰個叫深州嗰個字讀啊，唔係春州哦，應該讀春州嗰度地方嘅。咁啊，我哋行去廣高速啊，條路綠色嘅，得啦。係啊，佢唔係好多貨車，咪慢慢行咯，3個鐘頭，好唔好啊？得啦，好過啦。同埋仲有啊，琴日咧我哋又行咁多公里啊，喺湖南嗰段咧收咗我60幾蚊啫喎，標價70，打埋至68蚊幾。但係呢一段咧同樣咁嘅里程啊，收130。唔知點解嚇？廣東特貴啊！特貴啊！貴過人嘅廣東。係啊！都話嗰啲高鐵全部都水魚號嚟嘅。特貴喎！你睇高速都貴啲，一陣唔坐。人哋啊喺咩南京嗰啲咩周邊嗰啲啊，10蚊雞嘅就收20蚊高鐵咋，就等於我哋去深圳咁啦。冇計啦嚇！咁啊韶關就唔去啦，就離開湖南啦。因為始終其實想留睇多啲，但係落雨。包括而家我哋想去市場行下咩？落雨，唉咁算啦。廣東係7毫子1公里，水魚號仲死。水魚號個幾？往湛江嗰邊嗰個水魚號仲貴。所以點解上次我哋去湛江唔
唉，唔所以坐高鐵就係咁解。嘅發瘟啊！出發啦！去旅行咧就係最怕濕濕濕濕啊！呢啲天啊，真係，唉，嗰種感覺。成個城市都係好大霧咁嘅感覺。冇啊，冇嗰邊咁大，冇長沙咁大，但係都係落雨。啱啱個天氣唔好。啲冷空氣、熱空氣對撞。係啊。都係食魚嘅喎，呢邊都係。可能最平都係啱先嗰種㗎啦。入到嚟呢度啦，不過發現咧阿靚仔話俾我哋聽啦，唔使錢嘅唔需要預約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先頭揸車經過，都諗住上高速走噶啦，但係咁啱經過呢個叫石鼓書院啊，咁啊佢係建於唐代㗎。好咧嚟到時間啱嘅話咧，就可以睇下聽下佢講解咯。咁啊佢咧始建於唐代啊，唐朝啊。公元810年啊，咁啊足足有1200年嘅歷史㗎啦。哦，仲有免費講解時段啦。200蚊嘅好似。係啊，呢個講解，嗰啲字好有趣喎，係冇一個字認得到喎。哦，佢話嗰個碑文啊，係睇唔到嘅意思㗎。咁同埋咧，呢個導遊咧，人哋個團隊 book 嘅，我哋費事黐人哋啦嚇。就係呢度石鼓書院，都嚟到啦，上去望一望啦。不過咧，好多呢啲領導過嚟參觀係嘛，佢哋係當公園話唔使錢，要錢唔入嚟，停車要錢㗎，停車10蚊啊。不過唔緊要咧，係。同埋我哋發現揸車呢段時間發現咧，呢個城市咧係幾老齡化幾嚴重㗎，唔係好多後生。先頭嗰度見到幾個，入嚟公園見到幾個，咁係嘅。即係如果你話揾食咁，第一呢個鐘數已經去晒翻工啦。其一，其二事實上都唔多。咁就算你我係當地人揾食，我都去長沙啦。就算我去唔到深圳都好，係嘛？去到咁梗係去深圳啦，揾幾錢啊？翻到嚟好似香港人去深圳消費咁喎，幾開心係嘛？咁啊，所以可能後生少啲啦，又或者其實全國各地都係咁。哦，石鼓呢個就係石鼓啦，咁啊石鼓書院。度咧號稱係中國4大書院之一嚟㗎。咁啊，係好有歷史嘅。呢度咧就叫大觀樓啊，咁啊最重要嘅建築物嚟㗎。咁當時咧嗰啲人咧就喺樓上就藏書啦，樓下咧就講學。呢個咧就係孔子像啦。樓上就藏書，咁當然啦。你話係咪當時就保留到而家咧？唐朝嗰陣我可以保證一定唔係，因為喺中國境內咧能夠由唐朝嘅建築物保存到依家咧，應該係5隻手指都數唔晒嘅，數得晒嘅。咁呢度咧就一定係翻新復建㗎啦。講到又要唐朝建築物能夠保留到依家咧，山西省就有少量佛寺各種嘅。咁既然嚟到啦，都睇下啦。如果而家唔睇嘅話咧，其實冇乜機會啊。正如先頭我哋走之前所講如果係去韶關係會方便啲嘅，但係呢度咧就相對冇方便。上藏書嘅時候咧，就已經維護中。以前呢度應該係叫七賢樓啊，祭祀咧對石鼓書院嘅歷史文化有好大貢獻嘅7位先賢。咁其中亦都包括韓愈啦、朱熹啦各種嘅。我對呢度啲樹就好感興趣，譬如好似呢個桂花樹咁，成棵樹面前呢度咧就睇到2個江，同埋遠處有個塔。通常古代嘅時候咧，嗰啲塔咧作用咧就係俾你嗰啲船航行嘅知道，我已經嚟到衡陽啦咁解嘅啫。咁呢個合江亭咧就係將呢個雙江同埋蒸江因為蒸麵包嗰個蒸
合而為一嘅一個地方。呢度咧仲可以上去睇下個江面咯，江面真係好平靜，嗰啲水唔喐嘅，可能就係因為咁會唔會特別大霧？嚟都嚟到啦，咁咧我哋係嚟市場行下，同埋咧呢度有得充電嘅，仲要好平添。可惜架車唔係純電車，如果係純電車咧，呢鋪啊為到佢飽可以翻廣州唔緊要，冇問題。我哋都行下，通常我哋揸車啊，亦都向各位觀眾科普一下啦。如果你係揸電車嘅咧，廣東省內啦嚇，我唔講外省，因為冇乜經驗。大多數地方咧，你只要見到嗰度有得充電咧，你都攝埋去，你唔好理佢，除非個電費好離譜。點解咧？因為好多地方啊，揾停車位係比較困難嘅，而且仲要收錢。好似先頭我哋去嗰個公園咁，你一入去，無論你停幾耐，10蚊。咁如果佢一充電咪算啦嚇，可能會免費㗎，有啲係。咁但係好似呢一度咁，佢如果係要收錢嘅話咧，充電停車又免費，一慳翻充電要再去揾充電嘅時間之餘，又慳翻停車費。咁有部分咧好個別咧，佢係會你超停嘅時候咧，佢就會收錢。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未遇到過。上次東莞嘅只係不停催你15分鐘、30分鐘，快啲翻嚟啦！如果咪就要收你錢㗎，僅此如此嘅啫。咁就當然你冇停半日咁，梗係唔好啦，係嘛？阻住人哋啊嘛。呢度最大嘅市場嚟㗎啦，批發市場嚟嘅原來係諗住揾翻好似琴日嗰啲傳統賣菜啊、阿婆賣肉啊嗰種冇嘅嚇，呢度全部都係批發市場嚟。諗住買嗰啲粉，睇下有冇。咁啊，周圍逛下啦，都唔好理佢啦。似清河市場啦，隔離就好多樓盤啊、住宅啦，呢度就賣呢啲酒啊、小零食啊咁樣咯。嗰啲人咧又係揸埋架車入嚟呢度停住咁樣採購嘅，梗係冇清河市場咁熱鬧啦。叫做5·1大市場啊，好大嘅。係啊，真係大啦，最大啊，真係最大啊！茶葉批發。我諗都唔會有遊客嚟呢度咯啩，揸晒車入嚟咁，咦呢個廣東車牌啦，粵醫啊，咁另外咧，先頭啊，我哋喺嗰個景點嗰度咧，嗰個天書嗰度咧走嘅時候啊，都見到有廣東人嘅，咁啊好純正粵語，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唔係廣州都係佛山都係番禺啊嗰啲咁嘅啦嚇，聽得出口音嘅。但係又唔係香港咁嘅咯喎，同埋都唔係好熱鬧。清河市場好墟冚噶嘛，一眼望晒啦，就係咁咯。啲係賣嗰啲醬料啊，應該係米啊，飼料都有嘅。邊咧就似啲住宅樓啊、宿舍、龍口粉絲，只不過係睇下嗰度有冇嗰啲粉啦。同埋呢度一開口要講普通話嘅，人哋一開口啊同你講當地話，我冇一個字聽得到。啱先收錢嗰個阿叔又有得賣，但係咧一買就咁大抽，冇辦法啦，都走啦嚇，揀錯市場，梗係揀最大嗰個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呢個咧又近嗰個公園，咁你再揸車好遠，又唔知點樣，又或者呢度有唔好理佢，呢啲都係錦上添花嘅環節嘅，我哋都係嚟呢度經過望一望。有興趣，其實咁嘅，因為如果係行山係好值得嚟嘅。我哋唔再上去，第一我哋已經去過行山㗎啦。20年之前，同而家對比咧，咁梗係而家好多嘢先進咗嘅，但係山仲係嗰座山，唔係變化唔多。有好多嘢變咗，譬如你以前冇手機支付咁啊，全部俾現金。以前咧，我哋上嗰座山啊，我有畏高㗎嘛。我上嗰座山咧，我又唔驚嘅喎，因為佢係一個纜車上去嘅，我哋冇理由行路㗎嘛。嗰啲係點解唔驚咧？因為有霧啊！上山嘅時候係好多霧嘅。我嗰條咪上唔到去。上唔到去啊？試到你啊！哦，唔係，你唔係坐纜車上去嘅咩？係坐纜車。係，跟住再上去咧，我哋咧見到啲咩咧？我而家都仲好記得嘅，係點咧？係因為佢有啲懸崖嘅，你行下會跌咗落去嘅。咁然之後咧，佢係有啲我唔知係武警定係解放軍啦，喺度維持秩序。咁咧，佢係手扶手企喺個懸崖邊嗰度。咁然之後咧，
我哋行過，因為即係好多廣州人啊、廣東人嘅行過啊，咁我哋都會傾偈。哎呀，佢哋幾堅守崗位，然之後佢哋應我用好純正嘅粵語嚟應我哋。咁啊，我估嚇應該嗰啲士兵啊，都係可能揾翻啲廣東人啩，我估嘅啫嚇。咁啊，最大感觸就係呢樣咯。第二樣就係當時我哋係農曆新年上去嘅，咁啊好凍㗎，凍過而家好多㗎，個個着到一隻粽咁嘅。咁好啦，係落咗嗰個纜車站，一路就要行上去祝融峰嘅路上咧，一路行一路除衫，因為咧過咗嗰啲雲層啊。咁啊嗰日好似係大年初一啊，我唔係好記得啦。一路行一路除衫，好熱咁咯。咁啊一來有運動啦，二來咧啲雲層冇遮住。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嚇。啊當時好似仲去過嗰個竹林啊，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太耐嘅事情啦。咁好啦，衡陽之旅就到此結束先啦。我哋揸車去連州3個鐘頭，而家11點，3個鐘頭大概2點鐘到。咁去到嗰度，如果係肚餓，咪食啲嘢咯嚇，到時先算啊。同埋酒店嘅話，到時再訂啦嚇。走左車線，公交113，可能公交都去得到嗰個，唔知去唔去到？去嗰個咩嘢？啊！我發覺依度啊，醫院多，老人多啊。春州豬腳飯，豬腦。春州又係再往廣州啲嘅，即係再接近咩嘢噶，比衡陽仲要落噶啦，近廣東噶啦。唉，啲街鋪都開唔落去。2個開後轉右，進入交匯處。買電動車啊最好。喺呢度嚟啊！喺呢度。哇1.2公里外有多個違法影相，遊樂場。請按規定車線行駛。香港嗰個爽啊嗰個爽！20蚊雞，以前原來100蚊啊，觀眾講啊。哦，咁啊20蚊真係抵坐。20蚊抵坐，打埋至18添，港幣添喎，仲要係。係啊。咁即係15蚊入。都係嗰句啦，唔使錢嘅嘢啊最貴嘅。係啦，你為咗個摩天輪，係啊，去一次香港，會㗎有啲人。數係咁計㗎嘛。所以點解嗱啱先嗰個咩鼓樓都唔使收費就咁？其實佢以前應該係收費嘅。應該要。你好似而家廣東啲海灘都好多都取消咗收費，都話唔使錢嘅嘢先貴嘅。即係有時你嗰啲景點啊，市區嘅嗰啲咁嘅景點咧，你唔使錢咧，啲人就會嚟啊嘛。嚟之後咧，你帶動好多行業。梗係啦。啊，酒店啦、餐飲啦、出租車啊，各種。大平層99方到122方，4900蚊一方啦呢啲，標埋個價錢俾你啊已經，5000蚊一方啦。唉，新樓，唉，一間都冇賣出。靠左行駛。即係有啲外地人都可能仲會接下盤。你呢啲嘅冇外地人真係好難。嗱，你話只要外地人嚟接盤，有邊鬼個嚟咩嘢啦？長沙本地人去長沙。係啊，本地人嘅都去長沙啦。所以就你只係你自己個城市嗰啲人接盤或者置換咁樣咯。哦，呢邊係汽車城啊。所有車線都可通。有啲喺當前道路買下車啊咁樣。3.2公里。兩邊都係賣車。Benz 啊！4S店，3小時3個鐘就差唔多300公里啦，係啊，277公里，咁啊去到連州，廣東省啦，進入廣東啦。依家係11點43分，差唔多出咗衡陽嘅啦已經。個天好似啱朝頭早7點鐘咁。今次去湖南啊，個天氣啊麻麻地，好大風嘅咩？你睇嗰啲風車轉到咁快嘅。黃沙隧道，終於有一個隧道，2.4公里嘅喎，其實係全程都兜住啲山嚟行，所以隧道比較少。係嘛？坐高鐵好多隧道㗎。呢度仲係湖南省嚟嘅，應該過完個隧道就差唔多。
個高鐵又係過咗一個好長嘅隧道，咁啊進入湖南啦。已經到咗廣東省。清遠連州呢40幾公里咧係冇任何鐵路嘅。係啊。佢係其實你去連州應該香港嗰邊可能少啲啊嘛。少。只能夠開車嘅，報團嘅。你如果係你話啊，我想坐車啊，好似去湖南啊嗰啲係冇可能嘅，坐唔到高鐵嘅，佢就冇高鐵嘅。呢40幾公里都係就係開車只能夠。呢一個係冇高鐵嘅城市。去到湖南轉過嚟。係啊，咁啊就係喺春州嗰度咯，深州啊，點讀？一部車都冇。連州啊，真係啊，同雲浮有得揮。唔係雲浮咧，就自己一個係一個城市。連州都係一個城市嚟㗎，但係佢歸清遠管啊嘛。186蚊，從我哋嗰度嚟到呢度。從衡陽嚟到連州，都成幾多公里啊？300公里啊，300公里咯。係啊，5毫子1公里咯。係啊，差唔多。180幾蚊。進入專用道。黐線嚟。